Hello，今日整呢個呢幾年好紅嘅，仲開埋專門店嘅酸菜魚。今日咧就撞到一塊又厚身又新鮮嘅石斑，再買埋呢一條石斑魚骨翻嚟熬湯就夠晒正啦。亦都可以麻煩老闆幫佢沖乾淨同埋斬件。咁跟住咧就麻煩老闆幫我哋切埋嚿魚肉。我咧就中意係咁嘅形狀嘅，係咁樣好厚身咁先夠正噶嘛。咁翻到嚟咧就要全部洗乾淨佢啦，再用紙巾印乾佢。一陣咧就要攞去煎，所以一定要印乾佢嚇。如果唔係有水分咧就比較危險。浸定啲木耳，等佢發大咗咁就 OK 嘅啦。跟住洗乾淨，要切幾大咧就你自己中意啦。番茄仔咧就要戒一戒佢先至容易出味，有大番茄咧就仲好。跟住咧就切埋啲豆腐。至於酸菜你點切都得噶啦，但係見大部分咧就切去比較大塊啲咁樣。首先加啲油嚟爆香啲薑片同埋啲蒜片，落埋啲酸菜落去炒佢大約5分鐘到，跟住就加埋啲大豆芽。點解要俾大豆芽？真係唔講你唔知，佢真係好正嘅，又平啦，又有最天然嘅鮮甜味。兜到啲大豆芽軟身就 OK 噶咯喎，唔係睇粒豆啊。熱油，俾少少薑片，爆香啲魚骨。細火慢慢咁樣煎，反轉之後咧就可以灒啲紹興酒落去啦。跟住咧就加埋啲蒜片，煎多一陣咧就可以加埋啲滾水啦。俾陳皮咧又可以去走啲腥味，又多咗啲香味。加埋啲木耳落去，而家咧就可以落埋頭先已經炒好咗嘅酸菜同埋大豆芽。等佢滾翻就可以加埋啲豆腐同埋檸檬。通常人哋熬魚骨嘅常湯咧就會落少少醋。就話會將魚骨啲鈣質帶到出嚟，咁我哋咧就用酸菜同埋檸檬將佢帶出嚟，又有天然嘅香味。最後就落埋啲番茄，等佢滾翻啦，咁啊轉翻細嘅火，冚蓋煲佢20分。而家咧就嚟醃啲魚肉、紹興酒、胡椒粉同埋自己整嘅雞粉、蛋白、蓮藕粉，你用生粉啊、粟粉都可以，鹽同埋少少糖撈勻勻。再俾少少油，潤一潤佢，撈勻勻咁就可以噶啦。橫都冇咁快，又到咗20分啦。而家咧就將佢搬過嚟呢個煲度，咁順便咧就將啲魚骨夾埋出嚟，等佢滾翻咧就將啲魚肉一嚿一嚿咁擠落去。嗱，千祈唔好滾佢太耐喎，佢一變色咁就 OK 噶啦。呢個時候就要試一試味，唔夠咩味就俾咩味佢。啲魚肉夠晒吸引啊，自己整真係冇得輸啊！撈晒啲魚上嚟咧，就開翻個火，再等佢滾翻，就加啲西芹落去熄火，咁樣啲西芹先至會脆噶。加埋啲湯落去，哇哦！熱油，加啲新鮮嘅花椒落去，麻啊嘛，呢個送麻係好重要嘅，佢有少少辣，即係麻辣啦。亦都可以用乾嘅花椒、辣椒，大概3分鐘到，咁就可以淋上去啦。哇！呢個油真係靈魂嚟噶，學識咗真係可以開鋪啦〜